Hello，我係泳泳，係 Winky 組長嘅組員。相信大部分嘅弟兄姊妹都有聽過我係單身家庭成長嘅一啲見證啦。咁亦都講過好多關於單身家庭對我影響之後得勝嘅見證。但係其實醫治就唔係一刻能夠完成，仲會有反反覆覆嘅影響。特別係我嘅情緒喺呢一兩年都唔係咁好，即係不停會有崩潰嘅時候，跟住又會有開心嘅時候，其實都唔係好知自己成做啲乜嘢啦咁樣。亦都會有聲音同我講，其實我係好孤單，我係唔值得被愛，亦都好容易俾壓力俾自己啦，仲覺得自己係比人差。亦都會不停將我嘅情緒嚟到收埋喺我嘅心入面啦。加上我而家升咗高中啦，要處理嘅事情亦都更加多啦，而我亦都係一個好追求完美嘅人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成個高一嘅生活都好辛苦，一啲都唔開心，亦都好有壓力。加上教會近排發生嘅動盪，我嘅心情一直都好非常之低落啦，又冇乜出口，就係不停將佢塞喺個心度。不過好感恩今年可以再一次有呢個機會去呢個 Gentle。咁喺去 Gentle 嘅前一個禮拜，爸 B 嘅身體突然間變差。咁有一日我翻到屋企咧，媽咪就冇啦喺度喊，跟住我問佢：你做咩？佢又唔答我，跟住其實不停喺我面前喊，跟住我又唔知可以點咁樣。跟住原來佢同我講，爸 B 佢好唔舒服，佢唔知點算好。咁第二日我就即刻，我哋就陪爸 B 一齊喺澳門抽血做檢查，咁就發現佢啲指數嚴重咁樣超標啦，要即刻過去香港睇醫生。咁但其實過程中我唔係好擔心爸 B，我反而係擔心媽咪。即係我見到佢喊，我又唔知可以點，我又想成為承擔佢情緒嘅嗰一個人，所以我就一直喺佢哋面前嚟到扮堅強，直至到佢哋踏出屋企門口嗰刻，要出發過香港。咁我望到屋企一個人都冇，得兩隻貓，我忍唔住喺度喊。我亦都質問神，點解你要咁樣玩我？曾經親生爸爸嘅選擇離開，選擇嘅離婚，讓我好大嘅影響。而家重整咗家庭，我覺得好快樂，但係突然之間爸 B 嘅身體嚴重嚟到去受影響，我唔知究竟佢可唔可以繼續一直做我嘅爸 B， 所以我忍唔住質問咗神。當我帶住呢一切嘅情緒再次去 Gentle 嘅時候，我好感恩第一晚神已經呼召咗受到原生家庭影響嘅弟兄姊妹出去。我出去嘅時候，呢個服侍人員俾咗一個好大好大嘅擁抱，佢咩都未講，但佢就俾咗一個好大好大好大嘅擁抱。我就不停流淚，不停流淚。當佢為我禱告嘅時候，我感受到神嘅愛不停嚟到去充滿我，讓我內心嘅感受可以流露出嚟。咁對於教會嘅動盪，其實我一直以為自己嘅情緒已經處理咗，已經接受咗，因為我有不停同契媽同埋有同媽咪嚟到去傾偈。咁但係其實原來我一直都未接受到。係第一日去 Gentle 嘅時候，我總覺得身邊好似少咗好多嘢啦，少咗好多笑聲啊，我都覺得好孤單，亦都搞到我唔係好期待。不過好感恩，我冇諗過我哋可以同耀基牧師同埋婉婷師母，同敬拜隊一齊嚟去食飯。其實我一開始係以為，因為我哋夜晚有敬拜服侍，所以純粹想了解下我哋咁樣。咁但係冇諗過喺一開始傾偈到後面，耀基牧師就問我哋對於教會動盪嘅內心嘅感受。我睇到我哋逐個小青嚟到去分享嘅時候，我覺得神嘅工作真係喺我哋每一個小青裏面。當我聽到蝦仔分享嘅時候，其實我好感動，我亦都有相同嘅感受。因為發生動盪，我覺得我對敬拜嘅熱情亦都消滅咗，變咗係一股壓力。我覺得個個禮拜小青都要翻去敬拜，好攰，因為平時唔係淨係得教會嘅活動，我亦都有少年軍嘅活動，亦都有教會學校要做嘅嘢，亦都有合唱團嘅活動。我就覺得好攰，好大壓力，好似做極都未做完，一個禮拜好似冇休息過咁。
不過我好感恩耀基牧師同我哋分享咗佢對呢一個動盪嘅睇法。佢亦都喺聖經中嚟到去帶出咗非尼哈點樣嚟到去拎起呢一支矛，嚟到去擊去一啲神唔喜悅嘅事情，成為神所喜悅嘅。咁我嘅眼光就開始嚟到去轉變，我亦都好清楚自己嘅身份，心裏面嘅重擔亦都放下咗，亦都確信我繼續選擇敬拜神係啱嘅。好感謝神俾咗呢一個機會俾我哋可以同耀基牧師嚟到去，同埋婉婷師母有一個深入嘅交流，亦都讓我敬拜嘅心同埋火亦都重新點燃起來。咁喺當晚嘅敬拜服侍當中呢，我係覺得無比嘅自由同埋釋放，亦都得咗好大嘅醫治。我唔再去介意別人嘅眼光，我全心全意就係為咗要敬拜神。神嘅愛亦都大大嚟到去充滿我，我亦都覺得我唔再嚟到去孤單。喺敬拜當中，我覺得好溫暖。敬拜嘅火亦都進入咗我嘅心，我亦都相信其實我敬拜係為神而唔係為人。除咗喺張濤有敬拜服侍之外呢，其實我冇諗過呢可以喺施恩座嚟到去講見證嚟到榮耀神啦。雖然預備嘅時候非常之急趕啦，嗰晚被通知第二日照講咁樣，跟住我亦都覺得好緊張啦。即係平時喺教會講見證就冇乜壓力嘅，咁但係對住千幾人就唔同，嗰個氣場又唔同，個環境都唔同。不過當我聽完前面兩個弟兄姊妹分享嘅時候，我就開始覺得冇乜壓力，我個心亦都開始平靜。跟住我就發現原來呢，對住千幾人講嘢係可以冇壓力嘅，亦都能夠將呢個榮耀嚟到歸俾神。咁我知道呢，喺母堂講見證係一件好難得嘅事啦，所以要多謝牧師師母同埋 SK 媽媽為我幫我爭取呢個機會。好感恩嘅牧師師母啦，能夠俾我哋有呢個機會去呢個張操啦，為我哋爭取咗好多服侍嘅機會啦。我要好感謝 SK 姐姐嘅鼓勵同埋帶隊，特別咧要感謝我嘅組長。咁喺我去張操之前，因為發生咗好多事情，都有你嘅陪伴同埋鼓勵。你會擺上你夜晚瞓覺嘅時間嚟對同我傾偈。我特別要感謝我嘅爸爸同埋媽咪，縱然你哋有好多壓力，但係我唔會忘記你喺臨走嘅嗰日同我講，你去張操嘅時候你要 enjoy。我感謝你哋無比嘅支持，我哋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我哋天上嘅阿爸父。